英心理師。好多同學仔咧都會同我講就係話，我就嚟畢業啦，我都唔知應該揾咩工好，覺得好迷茫。咁不如咧，今日我哋一齊去傾下呢個問題啊！你嘅支持係我繼續拍片嘅動力，希望大家都可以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！如果你都有將來唔知應該做咩好嘅煩惱嘅話咧，咁其實咧，我要話俾你聽，其實你係一啲都唔孤單㗎。其實好多人咧都經歷過呢一個問題，係非常之正常嘅。有呢個煩惱咧，其實不外乎咧都係3個原因啦。第一個原因咧就係太多選擇啦。第二個咧就係怕咧自己入錯行，而第三個咧就係覺得有壓力，需要咧好快咁樣去揾到自己想點。喺呢度咧，我真係要提醒大家，其實職業規劃咧就唔係坐喺度諗出嚟嘅，其實我哋係需要咧係 take actions 嘅。大部分人咧都係通過譬如做一啲 research 啦，或者喺揾工啊，或者係返工嘅過程裡面咧去測試自己鍾意啲咩嘅。去返頭先咧第一點咧就係太多選擇啦。其實咧，呢個世界有幾種人啦，有啲人咧就可能讀一啲好專業嘅科目，譬如佢係讀醫生啊、律師啊、social work 啊或者老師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大部分人咧畢業之後咧都會自然咧做返佢哋嘅本行。而第二種人咧就係非常之清楚佢哋自己想點嘅。譬如咧，我都遇過一啲人咧就係話，我淨係想入 banking 啊或者 financial industry 嘅。而第三種人咧就係大部分嘅人啦。佢哋讀咧就唔係一啲好專業嘅科目啦，咁而市面上咧好多嘅工作其實都冇要求咧係特定嘅 discipline 嘅，咁就結果咧反而係太多工作可以揀，變咗花多眼亂啦。喺呢度咧我就覺得咧大家需要搞清一樣嘢，就係其實你係冇所謂啊，定係其實你係未知道自己想點咧？如果你係前者啦，咁呢個世界確實有啲人嘅性格咧就係冇所謂㗎，我乜都得。好似如果你問佢，喂，你中意食咩魚啊？佢話冇所謂啊，我咩魚都中意食㗎，我食咩都得。喺我嘅眼中咧，你同嗰啲好清晰自己目標想入邊行嘅人一樣，其實你都好清晰㗎。而你嘅選擇就係我任何一個行業或者工種我都可以接受，所以其實冇所謂咧，唔係壞事嚟㗎喎，係非常之好，即係話代表咧你個人好 open 啦，好 flexible。如果咩工都可以揀，都可以做嘅話，咁亦都代表咧你學嘅選擇係真係多啲啦。咁最後你嘅成功率啦，我相信亦都會更加高嘅。咁如果你話其實我唔係冇所謂㗎，我只不過未知道我想做咩喎，咁樣其實都唔難嘅。因為咧，我哋好多時候未必知道自己中意啲乜，但係我哋肯定知道我哋唔中意啲咩。咁你就可以咧 by eliminations 將你唔中意嘅嘢咧係刪咗去。咁就可以收窄你選擇嘅範圍啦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就提醒大家啦，揾工咧唔好淨係睇住個 job title 去揾，其實咧我哋應該更加着重咧佢個 skills。譬如咧，佢係需要啲咩 skills 啦，咁你可以諗下究竟有啲咩 skills 咧係你嘅強項，有啲咩嘅 skills 咧係唔中意用，或者咧有啲咩 skills 咧係你唔介意用嘅。用 skills 去出發咧，就更加容易咧去收窄你想揾嘅工作嘅範圍啦。而翻去頭先講嘅第二點啦，就係怕咧入錯行或者揾錯工。其實咧，記住你而家係唔需要揾一份咧係終身嘅職業㗎。結婚都可以離婚啦，何況係工作？其實我哋隨時都可以咧轉行啦，或者咧係轉工種、轉職業嘅。但係你可能會話，我都想揾一份咧我中意做嘅工㗎喎。咁但係咧，你要知道，其實咧，我哋今日中意做嘅工，都唔等於10年之後我哋仲會中意嘅。人嘅喜好啦、需要啦，其實咧都會根據我哋唔同嘅life stage 啦、時間而改變嘅。你今日中意做呢份工，都唔代表你將來中意做。但係亦同樣地，你可能咧越做越中意呢份工，都唔定㗎噃。咁有人都可能會講，哇！我好想咧將我嘅興趣變成我嘅事業喎。咁我記得咧，我細個嘅時候，一個朋友嘅爹哋咧就曾經同佢講過，佢就話：你中意咧揸飛機，就唔等於你要做機師嘅。就好似你中意揸車，其實都唔等於咧你要做的士或者巴士司機㗎喎。其實咁樣講都好有智慧㗎喎。所以記住，有陣時揾工咧，只要唔爭就 OK 㗎啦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哋要記住，就係咧，我哋揾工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唔係要揾某一個特定嘅工作，而係揾一個大方向嘅啫。
同時咧，好似我哋頭先咁講，其實我哋可以咧將工作咧係視為一個試金石，去體驗下究竟我自己中意啲乜嘢。所以好多 fresh grad 咧可能會用頭一兩份工咧去試驗下自己中意啲咩，而 HR 咧其實都非常之 understand 嘅喎。就好似大部分人啊，其實都唔會咧係初戀就揾到自己嘅真命天子，可能真係咧要拍2、3次拖咧先揾到自己真命天子。但係冇人會覺得你頭嗰2次拍拖係嘥咗嘅喎。咁同樣地喺工作上邊，如果我真係花啲時間先揾到我自己中意嘅嘢，咁點解又覺得好奇怪呢？咁呢度咧我就需要提醒大家，如果你真係返咗工，發現嗰份工你真係唔中意嘅話咧，咁我都勸大家咧係快啲咧係決定辭職，就唔好咧有啲人就會覺得，哇，我係咪應該要捱1年先走啊咁樣？如果唔係俾人覺得好 jumpy 啊之類，咁記住咧就唔好浪費你嘅時間啦。但係如果你真係用咗幾年嘅時間都未揾到自己中意啲咩嘅話咧，咁我歡迎你咧就係私下咁樣聯絡我，同我傾下偈啦。咁有啲人又會擔心，咁會唔會嘥咗啲時間㗎？咁喺呢度咧，我就真係要好認真咁講啦。如果你返工淨係帶個軀殼返去做嘢，得過且過，咁你就真係嘥時間啦。如果你真係認真咁樣返工嘅話，我唔信你喺嗰個工作裡面完全學唔到嘢。譬如咧，你可能會學到點樣待人處事啦，又或者咧係解決問題嘅一啲方法。呢啲嘅 skills 咧，其實都係咧會幫助到你揾下一份工嘅。爭在咧係你 interview 嘅時候點樣去 present 嘅啫。咁有啲人咧亦都可能會擔心，我會唔會走冤枉路啊？行多咗啊，迂迴咗啊咁樣。咁好似頭先咁講啦，大部分人其實都唔係行一條直路嘅。所以我哋嘅目的咧，其實唔係要揾一個終身嘅職業。我哋可以問下自己喺短期之內，譬如1至3年咁樣啦，究竟對我嚟講乜嘢先係一個合意嘅工作呢？咁最後咧就係千祈唔好比較。有啲人咧可能就會覺得，哎呀，人哋份工好似好正咁樣，我嗰份工好似好唔得睇喎咁樣。咁記住啦，每個人嘅 background 啊，或者好多嘅嘢都唔一樣，只要嗰樣嘢係啱你中意嘅話，咁就夠㗎啦。記住咧，係相信你自己，唔需要同人比較嘅。希望今日嘅分享咧可以幫到大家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